Gypsy 啊，上次去完日本之後咧，今次我就超級即興咁樣自己一個嚟咗日本啊，咁我今次就係嚟大阪嘅，咁我今次咧我就係一個人嘅旅行啦，跟住咧我喺第二日嘅時候咧，我買衫嘅時候就見到有一個日本妹妹嘅短頭髮係超靚啦，跟所以咧我就膽粗粗咁樣用 Google Translate 去問咗佢話啊，即係你個頭髮個剪噶，即係會唔會去南北啊成啊咁樣，跟住佢就俾咗佢個髮型師個 IG 我，跟住叫我自己 DM 佢去傾話，即係啲 booking 嗰啲咁樣啦。咁跟住我終於就 book 咗今日要去剪頭髮啦，因為其實我上次喺名古屋嘅時候咧，我已經有心思思諗住啊，會唔會有一日會有時間去可以即係剪頭髮啊，或者染頭髮啊，即係因為成日都覺得日本妹妹嘅髮型好靚啦，跟住所以咧，我成日即係都會好有一個憧憬去啊，即係如果有機會，我好想試下喺日本度剪頭髮啦。因為其實咧，我之前又係有一次咧，喺疫情之前啊，有一個好機緣巧合嘅機會，又係去咗整指甲咁樣啦，跟住我就好想啊試下體驗下唔同嘅即係喺日本嘅一個體驗咁樣咯。我今次要去的髮型屋就是在梅田的，我現在準備去吃東西，然後就過去剪頭髮了。頭髮啦，跟而家咧就係啱啱 set 好頭之後嘅造型啦。不過今日落雨，唔知 keep 唔 keep 到，但係我幾中意佢，即係佢夾嘅所有 curve 啊，所有嘢我都覺得好好咯。同埋整個服務係超舒服，同埋超貼心咯。我自己覺得，即係因為香港係完全唔會有呢一種咁樣嘅體驗咯。即係同埋，即係雖然咧有啲 salon 啦，香港 salon 其實都會有，即係會被查。但是我覺得他們是真的超有禮貌啦，跟住即係佢 even 係喺同我講嘢啊，即係同我溝通嘅時候，即係都會笑下笑下咁樣。我覺得係真係成個體驗都好好咯。即係同埋其實 total 啦，我而家係染髮加剪髮啦，就係14,300元啦。咁有翻港幣700多元嘅，咁我覺得其實我係冇票到嘅。但我覺得其實就跟香港是差不多咯，因為平時香港是完全不會有，即係唔會係夾到係我，因為我而家係超中意佢所有 curve 啊，同埋搽油嘅嗰個狀態嗰個感覺啦。所以同埋另外咧，即係覺得好舒服咯，即係整個環境成個感覺。咁同埋我好欣賞係咧，即係當我即係佢幫我洗頭嘅時候，已經係即係佢係勁舒服咯，即係手勢超舒服啦。雖然我冇粉掌，但係同埋我都係好貼心嘅一樣嘢係咧，佢除咗即係會俾茶我哋咁樣啦，跟住同埋仲啊，佢仲要茶有勁多款揀啦，跟住成個環境又勁舒適啦，勁整潔咁樣啦，又超有禮貌啦，個個都跟住之後。啊，我好欣賞佢係當洗頭嘅時候啦，咁佢係會即係因為有時你水咪會彈到塊面嘅，即係佢係會有塊小紙巾咁樣冚一冚喺你按摩加喺你眼啊附近嗰啲位咁樣啦，咁就即係盡量可以避免有水彈咗入去咁樣咯。我覺得整體成個經驗係好正咯。即係不枉我，同埋我真係冇諗過，因為其實咧原本就真係一個短頭髮嘅 sales 去，我問佢喺邊度剪頭髮，跟住同我講喺附近啦。跟住我本身其實都冇諗過可以 book 得到，因為其實我都係過嚟幾日，但係即係我冇諗過最後竟然咁好彩可以體驗到喺日本剪頭髮咯，好開心啊！大家看完我條片咧，有興趣在日本大阪度剪頭髮的話，就可以揾幫我整造型呢個髮型師啦。